歡迎大家嚟到呢個頻道，理想屋風水通，我係祖康。我哋呢個頻道唔單止帶大家睇靚樓，仲有專業風水大師同大家睇風水王宅。我哋今日第一次介紹嘅就係在火山探望落嚟2分鐘就到嘅星海提案。呢個屋苑唔單止交通方便，生活配套都好齊全。下邊有一個2層高嘅商場，所以深受用家、租客歡迎。喂，係易容師傅啊，好，你第3座等我，一陣間見。係易容師傅，易容師傅。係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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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，好多謝晒你今日同我哋參觀呢個星海提案最貴重嘅單位。好啊，好啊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1978尺，4房3套，複式連天台單位，係呢度最貴重嘅物業。住得喺呢個單位嘅人非富則貴，所以佢都一定好注重風水嘅。好，易容師傅，事不宜遲，好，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睇。好，係易容師傅，係，我先帶你睇下，係參觀下成個單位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嘅間隔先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開揚嘅山景，仲有沙田嘅地標城門河，你覺得呢個風水如何？係。哦，咁講解下。咁要睇下先喎。要啲時間去了解下先。好啊。我睇下呢個究竟個坐向係點樣啊？OK。我呢個大門入嚟個大窗向西喎。坐東向西嘅屋喎。咁見到全部有山景，包得好靚喎。大家睇唔到呢啲山啊？睇到啊！呢個山係嘛？個山包得好靚嘅呢度。我哋叫藏風聚氣，屬於藏風聚氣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山後邊咧一立過去咧，全部包住晒嘅，全部包住晒。所以呢個單位咧係可以聚到嘅。聚到氣得嚟咧，仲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喎。大家知道呢度火炭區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咪個山嗰度落嚟有條斜路啊？係，見到。嗰條斜路一路落嚟之後咧，去到呢個位咧就較為平嘅，較為平嘅。咁嗰啲氣咧就唔會咁急，唔會咁瀉嘅。如果喺上邊嗰啲嘅地方咧，嗰啲氣衝落嚟咧，咁流財會困難啲。咁樣。係啊，冇錯。呢個單位因為佢啱啱落到嚟係平路嚟嘅，咁佢就可以慢慢啲財可以聚到喺度。係啦。咁佢仲有啲特別嘅地方嘅嗱，外聯環境就冇得頂嘅啦，因為開揚先。係。我哋叫做明堂廣闊。明堂就代表係聚財嘅能力。第一。第二，亦都係代表朱雀位。咁呢個朱雀位咧就變咗係開揚，就係話你可以做生意嘅時候同埋溝通嘅能力係會強咗嘅。咁呢個叫朱雀，係啦。仲有啲咩特別好嘅地方先？呢一個單位，特別好在呢度，睇埋呢邊先。好，睇睇拍呢個位。你見唔見呢間大廈啱啱突咗出嚟啊？你唔好以為佢突咗出嚟唔好喎，佢反而突咗出嚟好喎，因為點解？頭先講緊嗰條路啊，喺上邊一路殺落嚟噶嘛，個氣好速嘅，
嚟到呢個單位咧，啱啱個大廈擋咗佢，咁令到佢啲氣冇咁速，咁佢就可以慢慢緩和翻。咁呢啲都係聚財嘅格局，係啦。咁啊，再睇下嗱，雖然嗰邊都有啲樓係重新再去呢個翻新嗬，大圍山。咁啊翻新咗之後就好靚㗎啦。可能你未翻新時冇咁靚㗎嘛。咁應該都好快搞掂㗎喎，呢啲係咪？唔拆㗎啦，搞咗一段時間已經。係啊，搞咗我知道呢度搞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因為呢個我自己都係好熟嘅，我都好多客喺附近。好，咁啊再繼續睇下呢邊有嘛？好，呢邊個景好靚喎。不如出去睇下嚟。好啊，好啊。呢條係城門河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城地門河標嚟㗎，沙田地標，水由嗰邊流啦，係咪？係。好啦，嗱你睇條馬路啊，個馬路見唔見到嗰邊前邊係沙田呢個新城市廣場啊？紅色嗰度。係啊，紅色嗰度，你見唔見到啲車由嗰邊一路咁駛過嚟㗎？駛到過嚟，你見唔見有啲車全部都係轉彎入嚟呢邊㗎？係啊。係咪轉嚟呢邊㗎？係啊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啲氣啊，嗰啲風水嘅氣啊，帶動啊由最旺嘅新城市廣場一路帶動落到嚟呢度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啱啱轉彎之後嘅位係較為好喎，因為如果你直通咧，佢留唔住啲氣。但係佢而家啱啱嚟講就啱啱轉彎，轉咗彎咧，咁我哋就叫做個氣冇咁急。就可以留得到。好，明白。係。睇下仲有啲咩先？哦，睇唔睇到個山啊？見到啊！見唔見到個山咧？一級一級咁高上去啊！見唔見一級一級高上去啊？嗱，見唔見一級一級高上去啊？見到啊嘛？就呢度啫嘛。係啦，見到好清楚。係。咁呢邊就東南向南嘅。啱。係咪先啊？啱啦，係啊，向南嘅。好。咁就何知人家富有富啊？一山還比一山高。我哋喺風水學上邊有個口訣啊，咁嘅講法。你見到啲山係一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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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嗱佢呢個三連重疊嘅，你見唔見啊？咁所以呢個咧就為之係叫做一山還比一山高。哦。咁啊，而且嚟講，你見到啲山峰咧都係起伏嘅。咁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形態，你見唔見到？所以佢變咗嚟講咧，佢其實好多個形態嗰個五行喺個山峰嗰度。如果你食得住佢嘅話咧，就唔錯。所以嗱，你見到咧嗰條龍脈嗰度咁樣落嚟咧，一路塞落嚟嘅，係嘛？所以其實你之前嗰啲嘅有啲細單位啲屋苑有啲咧都好賣嘅嘛，嗰啲。係啊。所以嗱，其實成個風水格局就咁睇嘅。所以呢度都好好啊，好開揚啊！你可以喺度做下運動啊，係嘛？玩下瑜伽啊，喺室外咁都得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個露台都好大啊。係。仲有咩嘢想知啊？關於風水上面嘅。係啦，其實易龍師傅你都其實有好多風水嘅八寶風水知識㗎。係。之前聽你講係咪話有？植物啊，係會有啲對家居嘅影響啊。哦，係嘅，植物其實可以做風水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屋咁嗱，你入嚟睇睇下。呢個屋咁樣，有好多人咧就好驚，就話一入嚟咧就話係見到咩門啊對住個陽台啊，就話有啲擔心嘅。但我話俾大家聽，係唔需要擔心。係啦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咧，如果係攞到好嘅環境咧，仲反為要將佢收入嚟。咁點收法咧？唔好擋住佢先。有好多人咧一嚟就話要擋住佢嘅，咁呢個係一個錯誤嘅講法，就唔係間間屋都要擋嘅。所以如果呢個咁好環境咧，反為你就唔好擋住佢啦。明白嘅。咁如果想又可以聚到財，又可以安心嘅，可以喺呢度擺啲植物喺度，擺幾盆植物，裝飾點住，
咁啊令到成間屋嘅氣場又好啦，又可以成為你嘅一個風水嘅物品喎。所以我哋完全可以做植物嚟做風水。好啊，不過到時大家想揾風水樓嘅，可以揾我哋風水通，我哋會聯絡益龍師傅，同大家去揾大家喜歡嘅風水樓。好啊，嗱，聽講而家呢一區嘅租金都好貴嘅喎。雖然話我哋而家係講緊係呢個豪宅單位係賣嘅，咁但係成個租金都好緊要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其實而家唔單止呢個區屋苑貴，嗰啲租金其實全香港租金都係歷史高位嘅。哦，點解咧？因為需求好大，尤其是大學區。哦，因為呢個近大學區。因為好多國內學生係唔係嚟，直情係嚟搶樓，係因為唔夠租俾佢哋。哦，嗱，所以而家因為租金好高啦，係歷史高位。係，但係樓價係10年低位。哦，而家係買樓嘅好時機。哦，係啊，即係仲有好大嘅升值潛力喎。你嘅意思係？嗱，升好多唔敢講。收租都已經唔使，而家可以講話係供平過租，係好多。係，哦，係啊，總之就係抵係咪？一個抵字。嗱，大家如果想揾風水靚樓，想揾我哋可以揾益龍師傅，可以聯絡我哋風水通，我哋會同你哋揾又合心水又好風水嘅理想屋。係，益龍師傅，唔該晒你。係，好。下次仲會請你去睇其他豪宅，好，介紹俾大家。好，有咩好嘅樓盤就帶我去睇睇，幫你介紹一下。好，多謝晒，好，再見。好，拜拜。